華仔，肥妹，我嫁啦！細個瘦媽媽矮過細佬嘅口水妹，今日大隊要嫁了，係咪好唔捨得我呢？肥妹，以前同你關係唔係咁好，記唔記得小學嗰時我同你嗌交鬧，你唔識得教我啊？好低 B 啊！人大咗呢，你對屋企嘅付出支持，我係有眼睇噶。連結婚戒指都用嚟做家用嘅阿媽，邊度搵喎？好多謝你一路撐住頭家，撐到有今時今日，多謝你。華仔，記唔記得細個嗰時，你放工返嚟，我會嗌老公仔你返嚟啦，我真係好愛你噶。我知你好擔心我噶，我有眼鏡，有骨。你成日都驚我俾人呃，擔心我唔識做人，我知噶。多謝你一路以嚟咁努力工作養育我，好多人生道理都係你教我噶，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哋啊。所以呢，你哋唔好再話我嫁咗出去啦，我會一路纏住你哋，纏住去飲茶，去行街，去邊都好啦，因為我永遠都係你哋個女嚟噶嘛。阿爸阿媽，今日我結婚啦，我終於有自己嘅家庭，我好開心可以做到你哋個仔。由細到大，你哋都會俾最好嘅我，無論我想要啲咩，食啲咩，你哋都會盡量滿足我，整俾我食。老豆啊，多謝你一直以嚟為呢個屋企嘅付出，搵錢返嚟照顧我哋。近呢幾年，我覺得你真係老咗好多，所以我會更加珍惜我哋一家人相處嘅日子。辛苦晒你。阿媽，我知我一直以嚟喺你心目中都係好細個，成日都要你擔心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大個仔啦，我識得照顧自己啦。阿媽，你煮嘅餸真係好好食噶，以後我都會成日返嚟食你煮嘅飯。你唔會冇咗個仔噶，仲會多咗個餵食新抱添，仲會有好多好多孫仔返嚟陪你玩。以後你真係有排忙啦，所以你哋要好好保重身體，健健康康，長命百歲，知唔知啊？去幻想，像我內心躲避過的渴望。